夜晚瞓覺都跳緊，信心梗係有啦。呢個造型係勁咯，海派小心，得意咯，佢覺得佢中意啊，就係因為咁，所以我做呢個造型啊。佢 send 信息嚟啦，話到咗，問我喺邊啊。我答唔答佢好咧？好熱啊！佢話心情少少緊張，但係一定成功冇問題。就嚟出場啦，女主角到咗啦！等時間出去喐佢，差唔多啦，而家睇緊片啦，好快我就出場。Kevin 同你一齊識咗13年啦。你話中意睇海派甜心，我就整呢個 look， 整個懷舊派對俾你。希望你喺呢個 party 裏面覺得開心、愉快，同埋會答應我。Kevin， 你嫁俾我。老婆，我咁樣約你出嚟，又要你自己企喺嗰度，你會唔會嬲我啊？唔會，好 surprise，好多謝你哋。